介紹到俾佢哋認識啊！佢哋咧原先咧係冇諗過，馬來西亞原來有咁多地方係適合自己嘅喎。我一年可能我3-4個月先會喺馬來西亞，咁我都要揾個地方落腳噶嘛。咁你下下都話好似你兩個咁，喐啲就話唔做，咁樣食自己個糧倉，大佬個糧倉俾老師咁咬法會變咗窮倉派啊，大佬咁樣即係一個人2個禮拜過嚟睇間屋啊，打掃下，咁即係如果有咩臨手就幫我睇有冇漏水啊，即係或者火燭啊都唔知啊，打劫都唔知啊咁樣，咁就唔該唔好又貴重嘢，即係內衣褲我哋唔會偷你啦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啊我嚟到一個好舒適嘅環境啊！咁啊呢度即係我一陣間先介紹俾大家睇啦。但係呢度即係唔知我又買咗新居啦，我實在冇咁多錢入買嘢買啦咁樣。咁啊，先乜其實呢個事咧都好值得去大家商討一下嘅。其實我哋接觸嘅朋友同埋香港朋友咧，唔外於淨係申請 MM2H 啦，或者係買樓啦，又或者想過嚟退休啦。其實有好多形色種種嘅朋友咧，都接觸馬來西亞嘅喎。冇錯啦，咁可能我哋又係犀利啦，我哋咧將馬來西亞咧介紹到俾佢哋認識啊！佢哋咧原先咧係冇諗過，馬來西亞原來有咁多地方係適合自己嘅喎，跟住咧就可以慢慢過嚟 investigate 下，究竟適唔適合啦。咁咧，我哋仲有一樣嘢衰嘅，即係成日讚 Park City。係咯。咁咧，其實因為自己都喺嗰度有買物業同埋喺嗰度住啦，咁所以其實都真係覺得Park City係幾唔錯嘅一個居住環境。咁而且係幾適合外國人啦、養狗人士啦，同埋放狗嗰種嘅。你今日又想介紹Park City啊？非也。咁咧，因為其實Park City講真啦，已經俾大家煲到一個比較高預算同埋走 high class 啊，老實咁講啊，唔好介意我咁講啊嘅一個嘅樓盤嚟嘅。咁如果喺 budget 裏邊預算唔高，又或者根本上我唔係 everyday 留喺度，我根本唔需要住到咁嘅時候，咁我係咪下下都要 Park City 咧？咁其實係一個好值得深思嘅一個問題。咁啊係，咁你譬如話你預算冇咁高，咁同埋我真係可能我一年可能我3-4個月先會喺馬來西亞，咁我都要揾個地方落腳噶嘛。嗰啲中文詞彙叫做旅居。有啲叫做旅居嘅人士就好似咧，佢話因為簽證我哋即係香港都為之中國一部分啦。咁佢需要個簽證係3個月免簽噶嘛。咁佢過嚟，我1個月過嚟幾趟，過嚟玩下，咁我又唔需要下下咁樣跟住成日都住喺度長，我又可以翻去香港。咁跟住嗰邊有啲朋友或者啲生意啊或者咩繼續做緊嘅，咁我唔需要咁斷咗佢。咁我覺得咁我點算好咧？就住呢一啲咁嘅旅居嘅朋友咧，就好似嗰陣時阿 Edmond 啫嘛。嗱，英國嘅粉絲阿 Edmond 啊，或者係荷蘭粉絲，全部呢啲粉絲咧都係會喺馬來西亞住3-4個月嘅一年。其實點解佢哋會咁諗咧？其實又啱嘅，因為其實有啲係細蚊仔未大啊，咁工作仲有半退休，即係未去到全退休嘅狀態都有好多噶嘛。咁跟住話，咁你下下都話好似你兩個咁，喐啲就話唔做，咁樣食自己個糧倉，大佬個糧倉俾老師咁咬法會變咗窮倉派啊，大佬咁樣即係。咁有好多人係唔放心做呢件事嘅，但係佢又好羨慕我哋馬來西亞嘅生活咧，跟住佢就取選咗咧喺一個中間落墨嘅位置，咁你揀咗過嚟旅居，咁呢個旅居咧，跟住佢就諗啦，一個人旅居佢要解決好幾個問題啦，因為你初旅居咧過嚟住 Airbnb 或者酒店咧，你係甘願嘅，你亦都覺得冇問題嘅，因為酒店又靚啦，又唔貴啦。講真，馬來西亞酒店真係唔貴嘅。原來咧喺馬來西亞住市中心嘅頂級酒店咧，如果有時佢做promotion 咧，都係講200幾蚊馬幣都有㗎。咁所以即係視乎佢 promotion 啦。咁所以其實真係初覺得冇嘢嘅。咁跟住你開始會退而求其次嘅，佢住下咧，啲人開始諗縮數啊，覺得跟住咁住 Airbnb 啦，周圍都係 Airbnb 咁樣，係咪先嘛？喂，但係咧，後來又再諗縮數就係 Airbnb 咧，如果你住1個月咧都好貴嘅喎。係，咁佢又唔會住得1個月嘅，好多時咁樣旅居嘅人咧，通常2個禮拜至3個禮拜到啦。都貴嘅喎。貴，但係佢就會翻去。係。咁跟住咧，佢又喺香港逗留2至3個月咧，佢又回一回翻嚟。佢嗰個 pattern 係咁樣㗎，佢哋嗰隻。咁可能有時帶埋屋企人，有時自己兩公婆，或者有時自己一個嚟輕鬆下、relax 下，享受下呢度啲平價啲嘅美食同環境啊、旅遊啊咁樣。咁但係你咁計落，好似先媽話齋 Airbnb 咧，雖然間屋大，但係佢都要100幾200蚊
萬嘅。如果你一家個 family 咁樣計啊，都唔係話平到，都唔係平得好緊要嗰種啦。咁樣係咪？有啲咧係直情咧要300幾蚊嘅喎。如果你話有靚區咯3房嗰啲，係3房，或者喺嗰啲 KL 市中心區域啊嗰種咧都要嘅。咁咧有啲就平嘅咧就幾百蚊。sorry 係幾百，有啲平嘅咧就幾百尺，但係咧都要100零200蚊。咁咧就但係市中心位置 KLCC 附近有好多嘅。咁跟住再之後咧，佢哋再落咗就揾到第3部。佢就話：喂，咁樣長此落去唔係辦法喎。即係我有數得計，你10幾日咁，即係2個禮拜都要俾2-3千蚊，或者3-4千蚊你去住。咁我租成個單位1個月先2000蚊、3000蚊，我中意住就住，唔住就唔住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私人嘢。佢哋咧開始會咧擺啲私人嘢喺度啊！有啲我着舊咗少少嗰啲衫褲鞋襪啊，有啲篋啊，跟住有啲唔等使嘅香港嘢啊，擺過嚟，因為香港啲屋細啊嘛，跟住開始將啲唔等使嘅香港嘢擺少少過嚟啊，費事搭飛機攞嚟攞去。你知家啲飛機嗰啲篋幾貴㗎啦，搭飛機先嘛。嗰啲廉航咧同你逐串計你個行李篋㗎喎。咁你每次過嚟2個禮拜唔通定住2個細篋咩？跟住你頂得多又唔得係咪先？咁你開始會置一啲物品咧喺自己嘅屋度上。我過到嚟就孭個背囊。甚至乎孭個斜孭袋，搭飛機過嚟就已經可以住2-3個禮拜。呢度咩嘢都有啲基本架撐啊、廚具啊、咩剩。咁跟住咧就有衣物啊，咁就淨係喺度享受。咁就最多係叫 Grab 同埋搭地鐵咁樣。咁其實喺第3個 stage 啲人好似會咁嘅諗法喎。係啊，因為咧有啲人咧，譬如話喺自己國家嘅時候咧，佢要為咗避寒啊，因為凍得滯嘅時候咧，就會過嚟馬來西亞去避寒啦。咁就馬來西亞天氣好嘛，咁佢可以過一個夏天嘅冬季咯。哇！夏天嘅冬季，呢個 terms 好絕喎。夏天嘅冬季咯，即係情人嘅老婆嗰啲咁樣。係咁啊，即係其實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係越嚟越多㗎。因為呢一種咧，亦都係咧。造就咗嗰啲唔想使一筆錢去申請 M1-2H， 又或者 M1-2H 已經有一個框框要你去置業。咁但係你話，喂，咁有呢隻嘢，咁點解個個仲要申請 M1-2H 同埋置業嗰啲？咁個個有個個唔同嘅睇法嘅。有啲人我唔中意再翻香港咁多，我以呢度為基地，我間唔中翻去香港一下嘅啫。咁嗰種如果唔要 M1-2H 咧，又好難喺度逗留超過3個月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。各花入各眼，每一個人有自己嘅諗法同埋睇法，咁佢覺得呢一種係啱佢就啱佢，咁嗰一種啱佢就啱佢，甚至乎呢種旅居嘅朋友咧，過咗一段時間咧，可能佢會演變翻到第4個階段咧，就先至再去做 M2H， 佢覺得我已經揀定咗啦，我已經覺得咧唔需要再揀其他國家啦，呢個地方係啱我噶啦，我塵埃落定，我想喺度退休同埋過世啦，咁佢跟住就會開始揀 M2H 啦。係啦，咁有好似有啲人好似我哋咁啊嘛，申請嘅 M2H 佢有買樓，但係咧嗰個買樓嗰個係做投資。而家咧係租翻我自己覺得舒適同埋方便嘅地方。冇錯。特登俾你坐呢個角度，點解咧？因為你着路膊咧，俾你坐嗰邊可以近。咁咧其實就住咁嘅情況咧，我哋就有一 pair 夫婦咧係香港朋友。咁咧佢就話：喂，師媽，我就係咧去到第3個 stage 嗰啲旅居朋友啊，跟住咧又開始唔捨得 Airbnb 咁多啊，咁咧就開始租咗個月租單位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又間唔中咧又唔係好耐會留喺馬來西亞嘅喎。咁咧不如可唔可以咁啊？一家便宜兩家著啊！我租咗個單位，你得閒咧過嚟幫我睇下間屋啊！即係個零禮拜啊，或者個零2個禮拜過嚟睇下間屋啊，打掃下咁即係如果有咩臨手就幫我睇下有冇漏水啊！即係或者火燭啊都唔知啊，打劫都唔知啊咁樣。咁嘅情況，唔係俾多啲人氣佢屋企。係啦，咁佢又影啲相俾佢睇下，等佢安心啲啊咁樣。咁跟住佢又可以咧你話咁點解佢裝個 webcam 咪得咯？嗱，咁你1個月先喺度一下嘅一陣咧，好多人唔裝 level 嘅，咁所以你又要諗下個實際情況。咁你過嚟影下啲相俾我睇下，咁跟住咁我又可以最多俾翻少少管理費你啊，當係飲茶咁樣。咁我哋見到咁嘅情況先，我哋好難去，即係人情難卻啊，先嘛。咁你點睇？冇錯啦，我上嚟同佢拉下個沖廁掣，洗下個面盤睇下出唔出水係咪？咁講真，呢個唔係太艱難嘅事。咁講真，幫到嘅我哋盡量幫啦，就過嚟同佢睇下間屋，咁俾收鎖匙我哋，咁我哋咪即係叫照顧，簡單照顧下間屋，咁我哋同佢亦都變咗好似個朋友關係咁樣，咁變咗可以係大家一家便宜兩家著啦，先嘛咁係咪？冇錯啦，所以咧今次咧都係我第一次嚟呢一區嘅 condo 嚟睇下嘅，咁我就話好啦，順便咧橫掂未去過，咁咪去啦咁樣咯。喂，你抽鎖匙俾我睇，揈嚟睇下先，係啦，鎖匙。咁咧，咁呢一抽鎖匙咧就係。即係業主留，因為佢一定要信得過我哋，亦都冇貴重嘢，我哋都講到明嘅。你間屋就唔該唔好有貴重嘢，即係內衣褲我哋唔會偷你啦。即係，但係我哋都唔會抄你啲私人嘢啦。你擔心嘅，你就將你啲主人房門啊咩鎖起佢啦。咁我哋只不過嚟幫你睇一間屋，
咁就即係如果你有啲咩閒雜嘢要辦事啊，喺個屋企度嗰啲咩管理費啊、咩閒雜嘢、水電嗰啲要幫你處理嘅，我哋幫你處理一下咯。咁我哋覺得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物業係特別喎先嘛，係咪？係喎。叫咩名啊？佢叫個屋苑咧叫做 Mulberry。OK， Mulberry 啦。咁咧其實咧，我住咗幾年 Dexter Park 啦、甲洞啦，都以為自己好熟悉呢一頭嘅地方啊。點知咧，原來啲旅居嘅朋友咧，先識得揾啲禾稈冚珍珠嘅筍貨啊！冇錯，係啊。頭先你咪講嘅，會唔會呢個係 Dexter Park 啊？唔係，因為點解唔揀 Dexter Park 咧？因為佢覺得 Dexter Park 咧個租太貴咗。唔係，其實啱㗎。我唔係話補自己米啊。咁你一個月先嚟2-3個禮拜，咁你又咪又喺度住？咁你租個 Dexter Park 5-6千蚊，咁跟住就算平極都要4000幾5000啊。咁你跟住你成個月唔過嚟住，先住有時會成個月唔過嚟㗎嘛。咁你真係呢筆錢白使㗎喎。我嗱喺咁嘅朋友之間咧，我唔建議大家使嘅 budget 係要超過3000蚊去租一個單位。咁咧，因為你只不過間唔中過嚟旅居，而想揾個地方落腳，又唔想覺得嗰個係陌生地方，咁。只要有少少家的感覺，又安全，又位置唔偏僻，我覺得就足夠㗎啦，唔需要去下下揾個市中心嚟到做咁樣嘅即係旅居嘅屋企啊嘛，係咪啊？喂，但係呢一個已經係都係好近 Park City 啊嗱，甲洞啦，佢嘅位置係點咧？佢係介乎於甲洞啦，又係叫做石近卜啦，又叫做 Serene 啊，咁其實咧係三笪地方嘅中間。咁變咗咧，我呢個附近我見到有 United Point 嘅喎。係呢度咧，揸車過去 United Point 咧就2分鐘。揸車去Dexter Park 咧應該係5分鐘之內。咁咧其實佢個位置咧就啱啱要 Dexter Park 平時出去 KL 經過嘅一個濤嘅側邊附近嚟嘅。咁喺嗰個高架橋附近。咁咧其實佢呢個單位咧係租得都幾抵下，接近2500度。咁咧但係其實咧。佢呢個係咁啱領裝修啦，嗰個業主算係平租俾佢啦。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如果要攞到呢個價錢，呢個咁嘅裝修單位嚟到2000零蚊咁樣住租，跟住我得閒間唔中過嚟住，喂，我覺得佢執到筍嘢喎先嘛呢單嘢。3房喎。係。咁所以其實咧呢個精打細算香港人啦，識得咁樣做啦。咁而且你呢啲咁嘅單位咧，招呼香港朋友過嚟一齊住都唔失禮人。即係你除咗兩公婆話，有個朋友一齊跟你過嚟玩考察或者咩嘅即係一齊過嚟埋沙玩。絕對有客房有成俾人住，唔會話要瞓地板嗰隻，係咪先講？係啦，好適合一啲咩人咧？就係譬如話，而家咧其實有好多粉絲就話：我其實我唔知道馬來西亞適唔適合我自己住喎。咁佢諗住過嚟住一輪，住一排，咁想感受一下究竟生活喺馬來西亞 O 唔 OK 嘅咧？咁咪好啱咯。而且咧，如果你一家大細嘅咧，我相信呢個係4人單位都夠住，因為佢有3間房嘛，3房2公婆1間。咁如果你兩公婆一齊瞓就1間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就另外嗰2間就一人一個細蚊仔。咁你4個人住都住到綽綽有餘喎。咁呢個單位咧大概1200尺、1100尺到啦。咁但係其實佢有晒露台啦、乾濕廚房啦、3房啦、2廁啦、廳啦、飯廳啦、客廳啦，全齊，冇古靈精怪嘢，四四正正。喂，我覺得有時呢啲我哋有時介紹樓盤咧，都未介紹到呢種，自己都未揾到。冇錯，佢而且個廚房好大嘅，乾濕廚房分離，而且係個位置係非常大嘅。我仲有重點未講，呢個單位係新 building。係啊，講漏咗。係啊，新 building 係一手盤未住過。係啊，即係唔係舊單位，唔係二手單位，唔係嗱，有好多香港人同我投訴過㗎啦。我唔知係咪香港人過分奄尖定係咩啦？即係講真，我真係聽過唔少次㗎。咁市中心有好幾出名嘅 Airbnb 嘅 building 啦。咁佢哋話用成8-9千蚊租成個月啊！我試過聽佢哋，我唔知點解要高到咁㗎。8-9千蚊租成個月啊！咁咧跟住咧一入到個房咧個廁所度話：哇，點知啊，好臭啊！跟住咧啲浴缸邊咧廁所邊又話起晒黑啊！跟住又話嗰啲座廁嗰啲板咧黃晒啊！跟住又話周圍有垃圾未執清楚有食物啊！其實咧，我哋嚟仲有一個任務咧，就幫佢啲渠倒下水啊，咁樣嗰啲，咁就唔見得有臭味。其實啲臭味係嚟自個渠冇倒水，咁即係嗰啲科樽啊，地台去水。咁所以其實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呢一個係絕對精明之選嚟㗎。2000幾蚊咧有會所，跟住係市中心位置，佢市中心唔係 KLC 市中心，佢係甲洞區嘅中心位，即係都係一個好多嘢食啊、嘢賣啊，附近有商場、有商鋪、超級市場啊，好多食肆啊。去 Dexter Park 亦都好近，因為 Dexter Park 咧佢又好無私啊嘛，佢個花園同公園咧係任你去㗎嘛。你住呢度揸5分鐘車去 Dexter Park，當你自己住 Dexter Park，人哋唔會查你身份證係咪 Dexter Park 嘅喎，你都玩得嘅喎。咁所以其實 Dexter Park 係咁嘅地方嚟嘅喎。而且你去 United Point 嗱，United Point 出名嘅就係好多食肆啦，專有就已經係 United Point。
唔係，其實咧呢度直行出去，轉右咧就已經 Utai Point，係啊，咁啊跨過嗰個對面線嗰個高速公路。咁咧呢一個咧係我自己都未探索嘅樓盤，原來已經俾國外嘅朋友、香港人自己嚟呢度探索咗，仲要租埋添咁樣樣。所以咧我都係後知後覺地咧介紹翻俾大家聽，俾原來係有啲咁嘅東西喺度，係。師媽，係，我哋係時候要介紹個樓盤啊！係啦，我就同我朋友，喂，你要俾我拍下你嗰個單位喎。佢話 OK 冇問題。咁我帶大家嚟睇下佢嘅單位係點樣正法啦嚇。一入嚟咧，四四方方好四正咧，就係個飯廳喺呢一度啦。嗱，佢可以咧擺到咧6人嘅餐桌都可以嘅，兩邊擺多張凳就係6個人㗎啦。我好中意佢咁嘅長方形咧，客廳連飯廳一齊咧，你可以睇到大家做緊咩事，又唔會食飯同嗰個睇電視個分開咗啊。係啦。你發唔發覺佢咧自己咧買咗少少嘅植物啦，咁有一啲嘅裝飾啊，咁咧一入到嚟嘅時候覺得好簡約、好清新。佢咧其實呢個廳咧 size 佢嚟睇電視咧屬於係啱啱好，係喎，佢又唔會太遠啦，係咪先咁講？係啊，係啊，而且好舒服喎。個露台咧好開揚嘅，望出去咧，就算咧而家係日頭白白咧，你唔需要開燈咧，好猛嘅陽光可以入到嚟嘅喎。佢呢一度咧直望咧就係KLCC 嗰邊啦，係開揚景，而且呢前面咧係冇大廈遮擋嚟嘅。其實咧，如果你過兩個單位咧，呢度佢買咗，即係佢租呢個單位啦，咁啱係未望到啦。因為咧前面咧呢度好近，我頭先講 Utai Point 嗰個屋苑咧就係呢個啦。其實咧，如果過兩個單位咧，直望咧唔好俾 Utai Point 斜遮咗咧，佢係望到雙子塔邊個，你知道冇？係啊，我哋見到咧有人咧開咗門嘅時候，我哋輸佢，哇，見到雙子塔嘅。好啦，等我帶大家咧去睇下咧佢哋房間同埋廁所位置啦。呢間屬於叫咩房嘅先嘛？喂，呢度已經係其餘嗰兩間算係細房嚟嘅喎，即係哥哥細佬房嚟嘅喎，但係好大喎都。其實呢間房咧係一個正常夠晒住，又可以書台有 queen size 衣櫃嘅一嚿房間咯。係，跟住咧其實仲有個位置咧係可以擺書台嘅，仲有個衣櫃喺嗰邊。我最中意嘅咧後邊個窗咧陽光夠充沛啊，係啊，佢唔會黑咪掹啊。其實咧房黑咧係好辛苦㗎，咁樣係好容易瞌眼瞓嘅。佢點解嗰時咧嗰個旅居嘅朋友咧點解會睇中呢個單位咧？就因為咧屋主咧已經將啲咁嘅基本裝修嘢做好晒咧，佢覺得咧攞個喼過嚟就住得咧，所以佢一睇見租金好2500唔夠3000，唔知2000定2800唔記得咗啦。咁咧就殺佢咁樣抵啊點都計個抵個 Airbnb 啊咁樣係咪先？啱啊！其實真係價廉物美喎。如果我唔係為咗細路仔翻學咧，咁我哋租呢一度住咧都幾抵喎。因為我哋又近翻啲濕就係咯。我哋以前係住慣甲洞區。係啦係啦。嗱，呢個係客廁，同埋係兩間房咧 share 呢一個廁所用嘅。咁一樣咧係有裝晒嗰啲潔具啊，簡單潔具全部包齊咗噶啦。咁咧其實因為佢1100尺度咧，咁所以其實一個廁所喺共用啦，咁就冇變㗎啦，呢個真係。係。點解我話屋企人連埋招呼客人都冇問題咧？係啦。譬如呢個係客房啊，都唔失禮喎。你過嚟玩。跟住有個咁嘅地方俾大家住下，係咪先嘛？係喎，亦都係你啊，可以咧擺到衣櫃同埋咧少少嘅床頭櫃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呢個 size 咧，其實如果唔係側邊嗰度要落床咧，其實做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咧，都係夠擺嘅。都係夠擺嘅。而且咧，最重有埋呢個冷氣同埋風扇啦、燈啦咁樣。仲有一個窗喺呢度嘅。主人房嘅位置。係啦，一定要介紹俾大家，入嚟睇下先。我諗呢度有成150至200尺，係咪咧？都有喎，有200尺啊！你睇下，佢咧係用咗咧呢個閘角位咧係做一個玻璃窗嘅形式啦，咁變咗咧你望出去嘅時候咧就好開揚，你瞓喺張床度咁望出去咧，進入眼簾啊！
其實咧呢個房 size 咧係絕對舒服嘅。係啊。咁咧講真啊，如果有埋啲咁嘅裝修嘢啊、基本家具咧，其實跟住你晚沙度假咧感覺係覺得。係喎，你會見到啦，空間感係一定要好足夠，你先會覺得咧，好廣闊嘅感覺。唔局促咯。係啦，唔局促嘅，你因為呢度樓底又高啦，同埋咧你睇下嗰邊咧，仲可以擺好多個行李篋咧，都未到，唔會踢到嘅喎。哦。咁佢有個高身衣櫃、到頂衣櫃啊。絕對夠用㗎啦，呢種咁嘅夠晒用。側邊仲有個少少嘅化妝間。睇下廁所啦。廁所以白色嚟做主色。係啦，咁佢都係咧包個簡單潔具啦，咁都係夠晒用㗎啦。冷氣機咧都係全新嘅，係咁樣。係啊，因為呢個新樓嚟㗎，所以全部咧都係一手嘅租客嚟㗎啦。廚房嗱，講真啦，旅居朋友咧唔太關注廚房呢個設施嘅，知唔知點解咧？佢哋中意馬來西亞多美食，所以佢哋會出街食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呢啲就可能你只不過插個電板爐啊，簡單淥下麵啊，煲下水啊，沖下嘢飲啊。咁但係如果你真正喺度住咧，亦都當然啦，可以做翻啲電煮食爐啊，即係 LPG 嘅煮食爐都得啦。冇錯。但係佢嘅廚櫃咧都做好晒㗎，業主。佢做晒廚櫃咁俾你啦，全部都係一手啊，好鬼乾淨，好鬼靚啊嘛。係因為新樓啊嘛，其實呢個全部係未住過嘅樓嚟嘅。我最中意咧就係佢濕廚房。我濕廚房佢就做咗個電煮食爐喺度嚟啦。係喎。啊！因為我覺得佢嗰個濕廚房係做得幾好啊，而且好闊落啊。哇！呢度咧仲預留咗個位置俾你擺洗衣機㗎喎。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個泳池係咪好靚咧？嗱，呢度咧其實咧喺5樓咧有一個 facility 咧就係呢個大嘅大人泳池啦，跟住咧會有個 gym centre 邊啦，咁咧入邊咧個設備咧都非常之充足嘅喎。後邊咧就係咧有一啲譬如話，因為呢個係新樓嚟嘅，佢後邊咧準備咗地方咧就係做咖啡啊，同埋咧就係洗衣店啊 laundry 啊，有啲人咧就係話，我想我唔自己洗衫啦，我落嚟洗啦，就喺呢個後邊嚟㗎啦。佢發展商咧都係好細心嘅，除咗大人泳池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小朋友嘅泳池喺呢邊嘅。小朋友除咗泳池咧，後邊有個咧小朋友嘅遊戲遊樂場啊，上滑梯嗰啲喎。平台設施咧，基本上要有嘅咧，佢都齊啦，即係 gym centre、泳池啊、細蚊仔玩嘅嘢啊、BBQ 燒嘢食啊，全部都有嘅。係啊，所以咧係設備咧係好齊全嘅。呢個就係佢 gym centre 啦。佢又望通咗咧佢泳池嘅平台呢一度咧，呢一個單位咧 corner 位，而且係好大個平台嘅喎，嗰度。係啊，個角落位咧係一個大露台嘅 corner 單位嚟㗎，係咁。包咗喺入邊啊？喺自己間屋企入邊嚟㗎？喺入邊啊，好似大花園咁咯。哇，好犀利喎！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